Hello， 女生日常的观众大家好，我是古天乐，我是刘德华。工作上片场上，你觉得你最黑人憎的地方是什么？成日都很准时翻工咯，就好黑人憎。你扎边留须都几有型，有没有想过一日真的保留翻呢个造型呢？点解？我想噶，我而家开始留紧噶，因为上一个戏就剪咗短头发。咁所以而家就想留翻，希望演唱會能夠有嗰個造型。試過最尷尬嘅一刻係咩呢？係去緊洗手間，人哋同我握手，洗咗手未嗰陣？未。咁啊，佢尷尬。唔係，我係去緊嘅時候，佢遞隻手過嚟。你應該好開心啊，好好。你覺得我親切啲啊，定係你親切啲？點解？你親切啲。我點會親切啊？目前為止，你做過最瘋狂嘅事係乜嘢？演員咯。工作上、片場上闖過最大的禍是什麼？沒請過病假咯。講一個自己沒什麼人知的壞習慣。很喜歡自己笑咯。你覺得我做楊過好看一點，還是你做楊過好看一點？為什麼啊？因為我真的以前是看 我未看金融的小說，我真的看。為什麼會看金融的小說呢？就是看了《神雕俠侶》。跟哪一個男演員合作是有壓力的感覺？羅伯迪尼和阿爾帕仙奴應該有的。嗯，其實嚴格嚟講，我真係今次算係第一次真真正正可以同佢即係咁即係有足夠嘅時間，大家一起演戲啊咁樣。喺嗰陣時同而家嘅你睇到佢會喺表演啊、處事啊、對所有嘅嘢都係比較成熟咗。即係而家就真係到有即係到我望翻就哇喺天王啊！因為其實呢部佢身兼監製啦，咁我知道即係佢現場其實好多嘢兼顧，咁我覺得即係我係抱住一個學習嘅心態去睇咯。但我最拜服嘅一樣嘢，我諗我點學都唔會做到嘅，就係、是、我哋今次有一首歌嘅，咁阿華哥負責寫詞嘅，我真係冇呢方面嘅認知，唔知點寫。熟能生巧啫，可能做多啲你就識噶啦。唔教啦，唱歌唔好做多啲。譬如落個地鐵站，我同阿華哥最後一場戲。因為嗰時那個地方又窄嘅，有兩架車喺度，咁你兩個要開槍嘅，要講對白。我拍嗰日我都有啲驚嘅，因為佢要中完槍之後向後跌嘅，哇！我真係我雖然你剪咗嘢，剪啲嘢我都係驚。剪咗佢向後跌啊，咁佢話冇嘢咁喎。唔係，係人都係，即係我睇佢又係嘅。你話你嗰個殭屍跌，我都驚一驚啊，我都驚一驚啊。所以一睇人哋咧就特別驚啊。自己做的時候就冇咁驚。我自己好中意演喜劇，因為我覺得有時喺現場度喜劇是很開心的件事。但係有時很多度完之後是不用得的，因為是出不到街的，但係我覺得有時自己笑一下都好。我自己是對喜劇是喜歡的，但係我表演喜劇的能力又不是太高嘅。咁我唔係好中意。Liku Liku， 而家新年都很多人看。我啱啱坐飛機，琴隔離個細路仔睇緊呢咕呢咕，我幾尷尬。佢又知係我係咁托個頭，你冇睇啊？好鬼尷尬，所以係。我有一日同阿君如食飯啊，一坐低唔夠三分鐘就喺度講電影啦。頭嗰三分鐘做咩？就嗌嘢食啦。跟住傾咗十分鐘嘅。喂，你冇次次坐低都淨係識講電影，電影以外冇嘢講，冇。所以就算我哋坐喺度傾，都係傾電影。唔係我呢要了，即係頭先華哥都有講，真係冇搭過地鐵，即係好耐冇搭過，而家點樣唔知係。咁所以今次見到實景喺度，哇！而家地鐵係咁樣嘅。我以前搭地鐵都冇八達通嘅。哇！咁啊，華哥好好嘅，真係好好識去照顧人。有時佢知道點樣同嗰個演員溝通嘅。我係冇呢樣嘢，我唔係好識講嘢嗰啲人。我真係以前只有人講我嘅啫。我唯一撞到佢係可以話你真係幾勤力。即是在以前只是人家讲我的，我找不到第二个勤力一个我，终于被我撞到。以前人家都是这样讲我，喂，休息一下，不要那么忙。我又不休息得的，我是不去街的，我一就拍戏，一就在家。家没事做，一就回公司，没了。我在家现在好一点。以前我想在家都是跟你一样，就是回公司拍戏，回家。现在我家最忙在家。